我哋嘅粉就嚟咗啦。老婆咧就要米粉早餐啊，我咧就要幼米粉。咁啊，價錢係一樣23，佢仲好彩係鵝髀啊，係咪鵝髀定係上裝嗰隻手啊？未知啊。上裝應該係。啲火都開得急咗啲，而家愛生細啲，等佢慢慢烚。牛肉丸謝謝先，呢個份量又啱啱好喎。又仲有一碟肉未食，牛肉丸我一粒都未食過。咁啊，仲有個炒粉仲有咁多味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東莞虎門。咁今日咧唔係呢兩日咧，我就會同老婆去一轉深圳嘅。咁去深圳之前就梗係嚟東莞行行先啦。我哋未食早餐兩個地方，第一我哋可能會喺呢個酒店叫做萊茵酒店飲早茶，又或者我哋發現對面有偉文，我哋咧就想舒舒服服飲茶嘅。但係如果講到地道美食咧，就係呢個啦。睇下先啦，嗱，飲茶就係咁樣嘅。都坐得舒服啊，係呢度係酒店裏邊嘅。好，咁啊，我哋睇過個餐廳啦，飲茶都係過去對面偉文食，因為點解咧？老婆就話可能佢哋酒店衞生搞得比較好，嗰啲香水味幾濃啊。個鼻啊，係我哋個鼻問題啊，唔係人哋啲香水有問題。咁啊，同埋偉文真係好出名啊，但係我又未食過嘅喎。咁我上次又係嚟虎門食過偉文，隔離嗰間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嚇。咁啊虎門呢度啊好多好嘢食嘅，燒鵝啊最出名嘅啦，食燒鵝瀨粉啦，梗係要。而家咧係朝頭早差唔多10點啊，咁啊虎門啊真係幾旺嘅喎。啊，對面又有海鮮酒家啦，跟住咧好多人又喺度運貨，有時好似咧我哋翻到去中大布匹市場咁啊，咁但係呢度咧就比中大布匹市場大得多得多，幾得意。東莞呢度好多都係咁樣嘅，嗰啲超市咧係啦，一路行一路講賣廣告，叫你去佢哋超市購物。我哋新開張超市啊，咁啊咧嗱呢啲啊，哦包菜啊，1蚊咋。不單如此喎，我哋咧原先喺呢個酒店諗住飲茶噶嘛，幾好啊呢個酒店。我哋睇個價格都唔會太貴，好似300零蚊就得噶啦。咁啊至於我哋咧就中意都係嚟翻偉文呢度食個偉文燒臘，24小時營業啊，諗起都口水流啊！原本咧我哋諗住到深圳咧都係會食燒鵝嘅，諗住喺東莞應該都唔好食咁多住啦。卒之都係忍唔住。啱查過手提電話啦，美團啊，300蚊一晚。記住今日係星期5嚟嘅，係又係燒鵝瀨啦嚇，明爐燒臘、豬雜湯飯，佢除咗燒鵝瀨仲有好多嘢食嘅。唔一般啊！你覺得好一般啊？然後老婆仲喺度發現啊，東莞招工喎，有全能工6000幾蚊喎，都係啦，幾好生意啊！我想食幼嘅燒鵝米粉，幼嗰種米粉。嗱又有雞翼飯啦，又有飯食嘅，朝頭早都好似。明爐燒雞翼啦，燕磨黑豆漿啦，哇！好似飲茶咁。我哋總共使咗60蚊嘅。勁啊！我哋要咗2個燒鵝嘅粉啊，咁啊係呢個貴啲嘅，其他價錢都係唔貴嘅啦。譬如話我係要幼嘅米粉，老婆咧就要瀨粉嘅，我都係23蚊一份。東莞就一定要食瀨粉，虎門又係好出名嘅，其實好多鎮都好出名，但係各個鎮又有各個唔同嘅辦法。咁我至於我咧，我哋只能講到呢度，其他咧我都係唔識嘅。食嘢呢度咧，附近係好多呢啲布料批發市場嘅。咁啊亦都會有好多酒店嘅嗱，譬如好似城市便捷酒店平喎，147蚊起嘅，就喺前邊啦，幾方便嘅。呢度又試下豆漿先啦，咁大杯喎。有冬瓜檸檬茶。仲有冬瓜檸檬茶。
普通豆都有3個。黑豆係唔同嘅，係比較特別嘅。24小時營業，有少少似茶餐廳嗰種咧，幾時都會有嘢食。就算你而家要個燒臘飯都係得。我哋嘅粉啊嚟咗啦，老婆咧就要米粉早餐啊嚇，我咧就要幼米粉。咁啊，價錢係一樣23，佢仲要好彩係鵝髀嘅，係咪鵝髀定係上莊嗰隻手啊？未知啊。上莊應該係。東莞人咧以前都係咁，因為體力勞動比較用得多體力勞動啊，所以咧佢哋食嘅嘢咧全天咧可能都係會有好似燒鵝瀨粉啲煮食，就唔似係我哋廣州嗰啲咁鬼滋油，即係以前啦我講都係冇咁體力化嘅勞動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食得嗰啲嘢咧就滋油啲一兩啖飽啊係㗎啦，所以咧每個地方嘅嘢食咧就有佢唔同嘅。琴晚又係食燒鵝，今日又係食燒鵝嗱，大家睇下佢嘅湯底，同我哋上次去大嶺山唔同嘅噃，佢係清湯底嚟嘅。清湯底，老婆咧仲話食唔晒，要俾啲我添啊！咁啊係，琴晚我哋又係食燒鵝，份量夠大，20零蚊真係抵啊！份量多啊，俾食唔晒添喎，真係。嗱呢啲咧就係東莞瀨粉啦，其實就係如果喺廣州咁計咧，我哋就係會叫做桂林米粉，係啦。有啲燒鵝嚟啫。你揸主意。哇！我啱先揸車嚟嘅路上幾鬼肚餓啊，佢又話飽。試下先啦，呢啲。因為呢邊咧鵝多嘅可能，惠州啊近，惠州養好多鵝嘅，所以咧好多人食燒鵝瀨粉嘅。喺呢度食燒鵝瀨粉咧，就好似燒鵝咧，就好似我哋廣州食白切雞咁啊，差極都有個譜。呢一份咧，我感覺咧就啲肉香啲啊，因為始終咧有湯浸住，可能話做到好爽口嗰種感覺嘅。但即使有湯浸住咧，都係一樣會脆口嘅嗰啲肉、嗰啲皮。原先我哋過嚟嘅時候咧，琴日計劃過嚟嘅，仲話會落雨，但係而家睇見咧仲出太陽添。所以咧，而家呢啲天氣預報咧，其實有時候唔係太準確，冇辦法，因為冷空氣、熱空氣交換啊嘛。佢有好香嗰啲五香粉味，應該係由鵝肉帶出嚟嘅，就落咗去啲粉嗰度。嚟到呢個階段，終於見到燒鵝啦。咁咧食咗啲米粉啊，我已經係有少少飽啦。咁啊試埋啲燒鵝佢。呢種係傳統啲嘅做法啊，佢嘅皮唔係另皮光面嗰種喎。就算俾湯浸過咧，都唔會好腍㗎，一樣係脆口嘅。東莞嘅燒鵝咧就係咁嘅。反而有時候可能如果啲皮太薄，可能未必做得到。喺東莞咧揾食啊，做生意就一定要有部車。你有錢就買貴啲，啱啱創業就梗係使少啲。咁啊，但係咧對於食燒鵝咧都係一視同仁嘅。不單如此，嗰度仲有腸粉食添。只不過我哋考慮到嚟到東莞冇理由食腸粉噶嘛。咁啊揸豪車、揸平車都係嚟呢度食燒鵝瀨粉。至於我咧，繼續食燒鵝瀨粉，我好中意佢哋呢啲粉。第日有機會嘅話，我都係要食翻呢種粉，嗰種食唔慣。係啊，我都係中意食細，以前都係中意食幼呢種嘅。跟住喺呢個時候咧，可以俾少少辣醬咧。工廠多咧，人哋做嘢咧幾時都可能係收工，即係3班倒，我哋叫做。咁佢哋咧呢啲24小時營業咧就有市場。而廣州唔同㗎，24小時茶樓有，但不多啊。好啦，又食飽早餐嘅我哋，而家已經10點半啦。咁我哋會揸車過去市場嗰邊行一行，咁啊又消費一下。消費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即刻揸車過深圳。咁啊係去福田附近嘅，喺水圍村嗰度附近揾酒店住嘅。喺度飲茶，我哋飲咗咁多茶，睇見呢個茶樓都幾好嘅喎嚇。雖然我哋又冇喺呢度消費，
又用人哋嘅洗手間，又喺度免費停車。咁有冇折頭啊？唔知啊，嗰樣幾好，因為冇喺度消費，講下人哋好話，幾舒服呢度坐得。嗱，即使嚟到呢個時段咧，都有咁多客人，大堂又夠大，睇嚟呢個酒店確實係唔錯，停車仲要唔使錢添。不單如此喎，仲要嗰度咧行過去，仲有一個擺茶葉嘅位啊，真係識飲啊！即係有啲茶客咧係好知整，係需要自己帶靚茶葉噶嘛。佢有個櫃啊，專門好似快遞櫃嗰啲咁啊，專門將啲茶葉擺喺裏邊嘅。我哋咧就攞車啊出發去市場行下，行完就去深圳。好，我哋又嚟咗市場啦！哇，呢度啲市場咁犀利喎，停車仲麻煩過翻到廣州嘅，喺個橋底下邊停車，而且咧保安哥同我哋講啊，你只有20分鐘嘅時間嘅啫。呢就叫虎門大市場，咁啊原先咧以為係好細嘅，原來都唔係啊嚇，都好大嘅。有部分關咗唔俾入啊，休市中。營業時間你睇下嗰度寫住啊，凌晨2點到8點啊，批發市場。虎門多水產啊嘛，我哋上次嚟咧食唔到咧，上次咪試過嚟虎門食嘅，已經係個心囉囉攣啊！又冇理由虎門得咁少㗎，係咪？全部都係水產啊，又未至於全部多好多，以海鮮為主嘅一個市場嚟嘅。咁啊當然都有肉類，咁啊同埋有件事情就係我哋咧嚟市場順便就係行下啫，其實冇乜嘢買，因為我哋等陣就去深圳啦。但係就方便咯，係啊。咁不過咧，市場裏邊都係會有人踩住電動自行車，而且咧感覺上仲快過翻到廣州市中心嗰啲添。同埋呢個市場幾闊落，50嗰隻。哦，呢啲係38。我哋琴晚好少會之後翻轉頭睇係賣平咗嘅，琴晚就賣平咗啦。嗰度8隻啊，收32蚊嘅，即係4蚊一隻咯。咁啊，都係講新鮮程度啊，同 size 啊，琴晚嗰啲同呢個 size 都差唔多，幾好呢度。價錢唔算勁平，但係夠闊落。咁啊，相信隔離附近咧都係有海鮮加工啊，各種嗰啲嘅。即使有，我哋都唔食啦。嗱，大蚌啦呢啲啦，花螺啦、扇貝啦，一應俱全，唔買唔問價啦。係，如果我哋今日係翻廣州嘅咧，可能見到啲又平又靚就會買啦。老細又喺度請緊客，咁啊睇怕應該都係啲餐廳嘅買手啊、採購之類嘅。不過佢攞到個價錢同我哋攞到就梗係唔同嘅。呢邊咧就一應俱全，全部都係啲凍品啊！我有個舊同學啊，佢喺東莞呢邊嘅，都係做凍品生意嘅，咁啊都幾好做喎其實。咁啊又有牛肉啦，東莞啲嘢食品種係幾豐富嘅。咁啊，好似先頭嗰啲茶樓啊、餐廳啊，佢價格都唔會勁貴。再往前行呢度就係應該原先嘅市場係嘛？呢度行落去，歡迎再次光臨。呢度係走嘅，呢度仲有賣雞添喎嚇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哋見唔到有水果賣。嗱其他嘢我哋未必會買啦，買都冇用，唔通買啲芹菜啊、肥牛肥羊咩？但係如果係蔬菜咧，唔係sorry係水果咧，咁我哋應該係可以買啲嘅。去到酒店食都得，金桔啊，各種燒製啊都好啊嘛，但係見唔到有。可能咧，始終呢個批發市場啊，批發市場通常旺嘅時候咧，都係天太陽未上山嘅時候嘅。呢度終於見到水果啦。不過呢啲唔係我哋會買水果檔咯。呢啲水果唔平啊嚇，呢啲嘅。如此喎，呢度咧上去樓上仲有電梯喎，上唔上去睇下？上去睇下啦。其實同以往咧，我哋去外出拍攝，去第一個市場都係咁噶啦。你估真係買嘢啊咩？都係去行下。燒下掣嘅啫嘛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東莞厚街、富華、泰昌、臘味店全部都係賣臘味喎。咁啊就唔係淨係面頭呢幾多，呢邊都係啊。東莞啊臘肉啊特別多。呢度啊全部都係賣臘肉，下邊啊賣水產海鮮嗰啲咧，呢度就賣臘肉，勁啊！臘腸係可以買嘅喎，係嘛？臘腸買得嘅喎，靚唔靚？切肉
我哋而家越嚟越中意食燒肉嗰啲，係40。 40，賣10蚊20蚊試下都好，蒸飯好食啊！呢隻35，呢隻45，即係呢隻再瘦啲。再瘦啲，瘦都冇乜所謂。邊隻有酒味啲啊？酒香啲，酒香。全部都酒香。哦，就係你如果中意食最濃嘅酒香就係呢隻。你請下哦，嗰個細粒嘅55，呢隻都可以。呢只都可以㗎，係啊，正常嗰種。我喺市場買嗰啲嚟啫。係，你要咁多嚿咧？差唔多啦，係整6條。 6條啦。孖一孖，潤腸唔係臘腸係要一孖孖㗎嘛。仲有鴨腎，鴨腎啊煲粥好，煲白粥係有味。專門就係批發臘味臘肉啊，臘豬頭都有啊，臘鴨腳啊，連臘腸咧都有分濃味同埋唔係酒香味同埋冇咁勁酒香味。除咗先頭嗰度嗰幾檔以外咧，全部都係啦嚇。好似廣州嗰啲市場都喺呢邊。係啊，唔出奇㗎，係啊，唔出奇㗎。喺咁多個地方咧，東莞呢度係種類比較多嘅，但係中山咧就冇咁多，我覺得。係中山冇咁多。咁啊，除咗臘味以外，先頭見到嗰啲咧，呢度咧就開始係啲乾貨啦，咩黃花菜啦、羊肚菌啦、羊肚菌啦，前方嘅仲有一啲漁具㗎啦，因為咧呢度係好近海邊嘅。咁好啦，基本上我哋就睇過啦，即係該消化都消化完，同埋先頭嗰個阿叔咧都應該要我哋走，因為我哋嘅車咧，佢停車場係好細嘅，係頂住人哋嘅。咁嗰個佢話後邊嗰個客咧就話大概20分鐘到啦，我哋都要揸翻架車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去深圳，我哋會揸車去水圍村嗰度，連酒店都揀好啊。今次咧我就決定唔好再俾個老婆決定啦嚇，喺呢度揸車去需要1個小時嘅，我哋會住應該一間叫全季酒店嘅酒店啦嚇，咁係幾出名嘅，係錦江集團旗下嘅一個酒店嚟嘅。嗱就係呢個啦，咁佢個優勢咧就係離地鐵站極近嘅，喺福民地鐵站100米，咁啊我哋出行亦都方便啊嘛，咁我咧就唔再等佢嚟做決定啦。經過咗1個鐘頭嘅車程，我哋就終於嚟到深圳啦。咁啊，原來我哋住呢個酒店就喺福民站上蓋嘅啫，係呢個叫做全季酒店嘅啦。咁啊，我哋 check in 咧就喺黃江村隔離嘅，咁有機會可以去黃江村行下喎。不過重點係我哋要去水運快，我哋辦理咗入住啦。咁咧，我哋上房先，我哋分配咗咧係1306房啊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個電梯間啦，非常之光猛嘅，有3部 lift。於呢邊咧就辦理入住嘅，亦都係好快嘅啫。而家係中午12點幾咧，就係我哋嘅房間啦。哇！佢哋應該係啱啱搞完衞生嘅，又同大家 room tour 啦。咁啊，睇完房間先同大家講使咗幾多錢啊。首先同以往一樣，又係2張大床。咁嗱，實事求是啊，深圳啊，始終呢度都係，所以咧房間嘅面積咧係比較細嘅。至於喺呢度望出去咧，就應該係黃江村。不過再嚟咧，嗱我估我真係唔識搞，可能我完全搞錯。嗰度會唔會係福田高鐵站咧？我知呢度係好近啊，咁嗰個等我查下先啦嚇。另外先頭入住嘅時候咧，嗰個哥哥啊問我哋有咩要求，3個要求佢都滿足得到嘅。第一個係有雪櫃嘅，係有雪櫃，裏邊仲有5支水咁厲害添。咁啊已經講好咗，唔係嗰種
製冷嘅，係呢一種嘅嚇，係呢一種雪住嘅啫。咁另外咧就係有窗戶啦，同埋雙床嘅。至於呢度咧，同我哋以往去嗰啲酒店有少少唔同啊嚇，佢又係將呢個刷牙洗面嘅地方咧，就擺咗喺近房間，而唔係擺喺沖涼呢度嘅。呢度就係沖涼。嗱，始終咧一分錢就一分貨，係擺得好整潔嘅。包括我哋上次去到中山啊，總之上一次住又係希岸酒店，好似係啊嚇，都係冇咁企理嘅。咁至於呢啲咧就不講啦。不過真係好乾淨。嗱，地下咧係除咗呢一樣嘢以外咧，係冇嘢擺喺地下。至於沖涼間呢度咧，亦都係啦，嗱，一定係要有呢個咧先至夠乾淨嘅。咁啊兩樣都有喺上邊灑落嚟嘅，又有沖涼㗎啦，仲有咩？嗰啲牙膏牙刷，睇下牙膏牙刷係啊蘇跑嗰啲咯。咁仲有兩隻杯，最後仲有呢個就係沖茶嘅地方啦。勁喎！咁咧呢啲應該係唔需要額外收費嘅呢個嚇。不過比較搞笑嘅係咧，嗱呢啲又唔關酒店事㗎嚇。睇見隔離我喺度曬緊條毛巾啊，係，但係呢啲唔關酒店事嘅。冇錯，又同大家講下使咗幾多錢先啦。首先我哋喺個市場嗰度咧，咪同大家講過話 book 呢個酒店咧係600幾啊。613蚊啊！嗱呢個你撈唔到出嚟添，613蚊啊！喺美團上邊 book 嘅話，但係不包括一個早餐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嚟到呢度嘅話咧，個前台嗰個哥哥咧就不如咁啦，你入會99蚊，入咗會之後咧，第一以後訂佢哋嘅酒店只要有都係會有早餐送嘅。第二延遲退房到2點，第三就係佢送嘅優惠券，今晚係可以平咗嘅。咁即是話，就算我以後唔再住佢哋嘅酒店啦，一次我都唔住㗎啦，都好，俾多10零蚊嗱呢度都係會有呢個嘅，就係房間800折一份早餐同埋14點退房咁嘅。幾好噃，仲有可以用積分嚟換呢啲優惠券嘅。咁啊，即使佢淨係送一次都好，淨係一次啫嚇。呢個早餐都好，我哋俾咗10零蚊，咁以後房間都有800折喎。咁華住會據我所知喺國內應該係2個大牌子嚟嘅，呢集唔係廣告嚟，講清楚先。一個就係漢庭啊，定叫咩我唔記得咗。總之就係麗豐嗰個集團嘅，另外一個咧就華住會啊，包括我哋琴晚啦，去食嗰個牛肉，食叉燒唔係食燒鵝嘅時候咧，喺中山八路對面都係有一個華住會嘅酒店嚟嘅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因為我哋經常係會外出㗎，所以咧入酒店做會員都唔係太大問題嘅啫。不過呢度有一個少少嘅問題，就係佢哋呢度停車咧，呢個酒店係唔包括停車嘅，唔包括停車嘅免費停車嘅。咁但係有個好處就係樓下就係地鐵站，3條線路匯聚，咁應該幾方便嘅。嗱冇錯啦，唔識路嘅我哋咧就 check 過啦，確實喺呢個方向望過去係福田站嘅方向。咁但係究竟前邊嗰個係咪福田站咧？因為我唔敢肯定嘅，因為我去過一次嘅啫嚇。咁但係確實呢個方向係去福田站嘅。咁如果要去到福田站喺呢度行路過去揸車啦，唔好講行路啦，係需要11分鐘嘅。咁都算方便嘅，而且嗰度係有地鐵㗎，喺呢度過到去。咁如果各位香港觀眾翻到嚟福田住噃4號線龍華線23分鐘，又或者23分鐘啦嚇。咁你就可以去到福田站，福田站有好多好嘢食嘅。不單如此，呢度去皇崗口岸非常近，皇崗口岸地鐵站喺呢度過去坐地鐵7分鐘就到啦。喺路上嗰個隧道塞緊車嘅時候咧，我哋咪見到咧向右嗰條路啊，係深圳灣口岸係去香港，我哋見到哇咁多香港車，包括而家喺酒店下邊，我哋都見到好多連粵 Z 都冇嘅，咩粵 B 全部都冇，直頭就係香港車牌嘅。咁
老婆仲話下次咧可以，如果我哋要去香港揸車嚟，因為我哋多嘢帶啊嘛，香港拍攝又要剪片又成咁樣，揸車嚟到呢度附近揾好一個停車場近口岸嘅，上小紅書查清楚邊度有，咁直接去香港揸車，唔係揸車去香港，係揸車嚟到深圳過關去香港嚇。過完關就揾酒店。係啦，掉低晒所有。係啦，係啊，幾好嘅。好咁啦，好啦，以往一樣，我哋都休息下先。今日中午咧，我哋唔會坐低點粵菜，因為而家都差唔多1點噶啦。我哋可能喺附近揾個茶餐廳食下，甚至可能會到2點咁滯先至出發嘅，唞一唞。好，而家咧係晏晝嘅啱啱過咗4點，咁啊，我哋而家非常之肚餓，因為點解咧？中午食嘢啊，我哋其實係冇食中午飯㗎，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就去食牛肉火鍋。嚟到深圳咧，就一定係要食牛肉火鍋，因為呢度咧係有好多潮汕人喺度居住啊。不過皇崗村裏邊咧有好多間嘅。至於我哋咧，先頭就喺呢個酒店住㗎啦。咁至於我哋而家要去食嘢咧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嘅啫。咁啊，根據導航顯示，仲只需要4分鐘就到㗎啦。城中村都係咁㗎啦。呢度都係城中村，但係應該喺中國嚟講都算數一數二富有的城中村啦。大家睇下前邊啲高樓大廈就知道啦嚇。前邊嗰度皇崗商務中心，包括我哋住呢棟樓咧，都係佢哋皇崗村嘅物業嚟嘅。我睇個名㗎嚇。街嗱好多潮汕菜啊，已經又有一間啦。呢個又係潮汕新鮮牛肉火鍋。咁我哋要去嗰間喺前邊叫坤記。應該差唔多到，應該嗰盞燈閃下嗰度。根據網上資料顯示咧，佢係24小時營業嘅。再嚟呢度又見到啊，深圳首創海鮮煲仔粥平價喎，就喺呢度入去嘅噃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嗰塊牌啦？呢度附近係真係多嘢食。我哋今次揀住喺呢度好得多。我哋上次住嗰個酒店，其實使嘅錢係差唔多，但係咧，就離地站好遠嘅，雖然係今次我哋係揸車嚟，但係即係起碼近地鐵站啦，同埋真係去香港好方便。我哋甚至乎咧已經計劃好下一次如果真係要去香港嘅話，我哋已經決定咗啦，係揸車嚟到呢度附近，可能揾一個比呢度要平少少嘅停車場。不過即使喺呢度都冇問題。揸車嚟深圳從坐高鐵或者和諧號，而且仲要咁喎，我哋中意攞個煲水杯又得，擺喺架車度啊！我講唔係拎埋去香港啊，方便得多。城中村條路又闊，又有市場嘅。其實我見到前邊上邊幾個大字寫住皇崗村，同埋我哋啱先咧開始經過啊，喺外邊嗰條路啊，牌坊啊呢邊就係呢個牌坊啦。哇，幾鬼豪華啊！度又有美食街啊！嗱，呢度寫住咁多啦，係。永和大王啊、牡丹樓點都得，朝鮮大木都係好似係食潮汕牛肉火鍋㗎嚇，多嘢食㗎，點都得啊！哇，好熟悉啊！仲有港式火鍋專門店，又係牛肉嘅，啲牛肉咁樣吊住嚟賣啊，又有機票代理啦，又或者整牙啦，好多人嚟深圳整牙㗎，真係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坤記兄弟牛肉店，營業時間中午11點到凌晨2點應該有啦。咁佢哋好似話有個新鋪嘅，應該係隔離嗰度呢度仲寫晒價錢啦。咁你話係都要同廣州嗰啲比咁呢度深圳講完啦。呢度係佢哋嘅新店，就係呢度啦，應該已經開始營業啦吧？謝謝惠顧，哇，幾大間！幾闊落喎，又真係兩個好啊！下午茶時段變成嚟牛肉火鍋都唔算下午茶時段咧，4點幾㗎啦。餐廳裏邊有其他客人嘅，當然啦，呢個時間呢個時段唔多都係好正常嘅。我哋先洗咗杯先，同埋服務態度好。啱先嗰個哥哥仔咧，又後生又靚仔又識講粵語，雖然唔係好標準，但係願意用粵語同我哋溝通嘅。同廣州好多餐廳一樣啦，佢哋都係數碼點餐嘅。老婆喺度睇緊數碼點餐嘅時候咧，又同大家再睇下個餐廳環境啦。咁前邊有幾位客人嘅，呢邊咧係新店，嗰邊係舊店，咁好明顯呢度舒服得多，佢啲冷氣咧凍凍地添。
哇！呢度食牛肉抵食啊，係嘛？又嚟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。我哋去到好多地方食牛肉火鍋一樣啊，梗係要先揀個湯底先㗎啦。咁咧火鍋底咁啊有得揀清湯㗎啦，也就係20蚊嘅啫。咁我哋揀咗個清湯，仲可以揀不要蘿蔔，咁我哋梗係要啦，係咪先？22蚊咁啊，然之後咧，佢仲會有建議俾你嘅配搭嘅。咁啊，我哋就唔建議啊，我哋直接揀牛肉。嗱，睇下佢先呢度先。佢係可以按斤，又可以按碟。咁我哋冇理由按斤嘅，梗一定係按碟㗎，係咪？咦，好難揀啊嚇！按斤啊，譬如話呢個胸口撈咁啊。胸口撈一斤係138，選重量我哋唔揀啦嚇，喂就要呢啲咁樣嘅，大家都是這樣配搭咁啊揀你要食嘅肥牛啦、牛肉啦、翅柄啦、嫩牛啦，一應俱全，甚至乎再平啲一份份啊，下邊呢啲就係一份份啦，精選嫩牛。胸口撈我不是太喜歡，我係好中意五花子，不過老婆已經揀咗啦，呢個好。翅柄我應該係會揀一份先擺咗先。吊籠啊，老婆已經揀咗啦，咁啊40蚊嘅啫喎，嗱翅柄又係40蚊，大多數都係40蚊左右嘅。揀咗4碟價肉。係先揀咗肉，揀多一份菜，如果唔夠再叫。不過暫時睇上去咧，應該係90，甚至乎牛邊都有嘅。牛肺牛嗰啲梗係唔要啦嚇，仲有鮑參貢丸、牛筋丸呢啲我哋都唔要啦。再嚟仲有蝦滑啊、魚子一應俱全，甚至乎有生蠔都仲有嘅。哇！呢個冷氣好鬼凍啊！土豆餅我係會叫多一份。有冇嗰個咩？炸豆腐，我要份炸豆腐。要咩啊？腐竹嗰啲要唔要啊？嗱，呢度有腐竹啦。凍豆腐又有啦，響鈴18蚊又唔算好貴喎。乾炒牛河、濕炒牛河25。濕炒牛河我要份濕炒牛河，係啊。哦，就咁。你哋點好餐啦？咁啊比較遺憾嘅，原來係冇普寧炸豆腐咁就算啦嚇。因為咧，我哋食飽啲餐之後咧，仲會去水圍村夜市行下嘅，咁話唔定到時會有好多美食咧，係咪？落單到整條料嘅時候啦，咁我諗咧都同我以往一樣噶啦，蒜頭、葱、香菜，咁咧仲有呢個正宗啦，係咪有芹菜粒嘅？我哋平時去食嗰啲牛火鍋都冇芹菜粒㗎。咁啊再嚟仲有呢個樣樣要啲辣醬，我咧就中意呢一種小米椒嘅，就唔中意呢一種嘅。咁啊，仲有花生醬同埋沙茶醬啦。如此喎，仲可以喺度睇到師傅現切牛肉嘅，勁啊！快咧，我哋啲牛肉嚟齊啦，應該都呢個係牛筋丸生㗎，生相35蚊。咁咧，再嚟就幾碟牛肉啦。以我嘅水平，我係冇辦法分辨得到邊啲打邊啲嘅。嘗試一下分啦，呢個應該係五花子40蚊。咁呢個咧，我估應該係吊籠啦，40蚊。咁我估埋呢個咧，但係可能已經錯咗啦。翅柄都係40蚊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呢3份肉各40，牛筋丸係35。咁至於個湯底咧，啱先都講過啦，粟米蘿蔔清湯底22，咁仲有一個炒牛河未上。我第一時間咪擺晒啲牛肉丸落去咧。擺晒牛肉丸先。嗱，你擺落去啦。倒晒落。咁嗰啲菜咧？菜唔好倒。菜唔好倒啊！逐粒擺啦，係啊。一日倒一半先。倒一半，倒晒啦，冇所謂，我食到。哇！勁啊！條菜等等先。咁牛肉丸咧，因為佢可以煮得耐啲，而且亦都係需要煮得耐啲嘅。咁通常我哋就會咁做。咁啊，同埋湯底咧，佢已經滾咗㗎啦，就唔使話等依家再滾起嘅。我睇下下邊有啲黃豆啦，我唔等落去啊，費事。炒牛河落未？落咗㗎啦，未嚟啫。黃豆啦、蘿蔔啦，同埋粟米咯，呢啲可以留翻最尾先食嘅。夠啦。我哋唔係食好多菜。係，哇！呢盒牛肉丸幾鬼大粒，
幾誇張。呢嚿粟米係細啲咧，一樣 size 咁滯嘅。雖然嚿粟米係細啲嚇，但係你都未知㗎。話飲茶食點心咧，確實真係翻到廣州係會好啲嘅。放落去，咩放落去？罩你。哦，就你咁，但係食牛肉火鍋啊呢啲咧，深圳絕對唔會令你失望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上次食過一次啦，確實真係好好。上次嗰間仲要係行過路過見到，好似幾好，不如食啦咁樣嘅啫。乜呢度咧，我哋係做過功課嘅嚇，係睇嗰啲猛人界路大路嘅係啊，仲要近啊嘛，近嗰下先緊要啊。至於我咧，我就唔係嗰啲一次過成碟掟晒落去嗰種嘅，我係細份咁樣嚟烚嘅，好似呢啲咁樣，慢慢浸，哇！啱啱一等就得噶咯喎，係嘛？應該得添噶咯喎。早幾日我去食過嗰個牛肉火鍋，越南牛火鍋，咦，異曲同工之妙喎！就係咁樣樣嘅，哇！係嘛？呢個唔係連鎖嘅喎，呢個係村裏邊做嘅牛肉火鍋店嚟嘅喎。跟住點啲醬汁，我醬汁咧就中意擺少少湯落去，令到佢稀啲嘅。一種説法就話擺多啲油落去，好食。我搞得辣咗啲，不過都好食。哇！點滿啲醬汁，哇！爆口，而且份量唔少。我哋如果翻到屋企附近食嗰啲咧，可能再少啲咁多搭住嘅，但係咧就係會平啲咁多嚇，但係廿幾蚊嘅。好似嗰度啲切到透明嘅。切到透明啊嘛！呢啲咧就成件肉嘅啦，呢度睇下係咪？成件肉嘅。但凡嘅師傅刀工越好咧，其實越蝕底嘅咧就係顧客啦。食牛肉火鍋就係咁樣。不得不提嘅咧就係我判斷嘅嚇，除咗我哋應該有4頭客，應該我判斷出嚟有2頭客都係香港人嚟嘅嚇，睇得出嘅。呢個咩味啊？呢個咧就有啲咬口嘅。我要嗰個。係嘛？但係咧就唔算爽嘅，因為煮好咗。牛展，即係佢哋嗰個咩花子咁嘅。點咗啲醬汁就係咁嘅，就唔似肥牛嗰啲煮好之後咧會攬埋一住好薄嘅，佢係有咬口嘅。同埋啲醬汁我搞得好滿意，就係辣咗少少。個麻油菜先，可以加啲響鈴啊嗰啲。因為我哋咧朝頭早食完嘢咧，當時就覺得好飽。嗰陣11點到依家真餓了，趁呢個機會咧又講下個酒店啊，真係幾好。貴唔貴？因為呢度深圳嘅貴啊。原來咧佢哋集團旗下都係有好多代理咗好多唔同嘅牌子啊，包括咧我哋琴日喺北京路見到嗰間咧叫咩名啊？即係嗰個法國酒店咧都係佢代理，有肉香味。喺後段嘅，係冇咁話肥牛嗰啲咁嫩，但係後段有肉味，同埋咧切得好，佢唔會話散收嗱，好似咁樣咧成件攞起咧係有一件嘅，佢就唔會話好似呢度又會斷開咁，就唔會。就算咧喺度錄緊嘅時候咧，好似錄緊叫肥牛咁，同埋有黃豆，真係得意㗎嚇。喺呢度咧，嗰啲工作人員啊、服務員哥哥咧都係好後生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呢個叫咩話？吊龍啊，我又好中意。相比之下咧，呢個就好似係會切得碎啲係嘛？呢個好食啊，係因為有肥啊，加切哇！但係呢個咧就要咁啦，就唔可以好似我先頭咁樣咧揸住夾住喺個湯底度滾。但係呢個咧睇上去應該快熟啲。呢度附近真係幾好，呢個選擇係非常之好。我最初選擇呢度咧係因為近水圍村，咁咧同埋我係好想去深業上城行下嘅。唔知㗎，真係唔知嘅，就係知係水圍村嘅啫。
咁啊揀咗呢度之後先知道原來附近多美食嗱，唔係嗰啲好商務嗰啲區嘅。今次揀呢度咧，就令到我哋對深圳咧就改觀咗。我哋而家以為深圳冇乜好嘢食嘅啫嘛，係咪？原來有嘅。嗰邊就係冇嘅。羅湖嗰邊。嚟試下呢個啊，嫩啲嘅睇上去應該，哇幾肥，嫩好多，嫩好多。呢個係有咬口，牛展咁樣香嘅。呢個咧就嫩嘅。叫啲豆卜啊、響鈴嗰啲啦，不如。因為我哋係第一日喺深圳，所以又唔敢叫咁多。如果唔係咧，應該會再叫啲什麼響鈴啊、豆腐嗰啲，所以冇叫就咁解啊。叫多條肉好貴過。係，寧願叫多碟肉好過，我都覺。因為等陣又去水圍村行啊，而且而家咁早咧，萬一我哋食飽咗之後天都未黑，我哋可以遊翻上酒店坐下，唔會啊。喺村裏邊行下啦，係行下黃江村濕炒牛河正宗。似我喺羅湖所講，我最正宗食過嘅濕炒牛河，當然就喺潮州啦嚇，嗰個冇乜得講嘅。咁啊，上次喺羅湖食到嗰個都好幾好嘅。呢個睇上去賣相都唔錯。另外仲有個事情咧，就係正如好似啱先我入嚟嘅時候所講，呢度冷氣咧好勁㗎，唔會話因為客少開細啲佢啦，冇嘅。而家呢個時間上座率低，肯定係正常㗎。但係咧，係咪25？冷氣一樣開到咁凍，如果唔係打住邊爐咧，真係有啲頂唔順。先頭啲火都開得急咗啲，而家再閂細啲，等佢慢慢烚。牛肉丸謝謝先。哇！一睇住佢變熟嘅喎，個湯底幾清。哇！煮好啦。哇！嗰啲肉咧仲有少少粉紅咁樣嘅。哇！啲老婆就已經喺度欣賞緊呢個啦。我等陣先。最初我仲以為佢咧係冇乜醬汁嘅，都有喎。同埋我見到個雞蛋咯。係，除咗去潮州以外。就只有嚟深圳，其實廣州都有，但係唔多咯，唔多，捐窿捐下自己你識啊，係啊，連鎖就唔講啦，試下呢個，越做越差，佢啱啱開都冇差，係，哇好亂啊呢個肉，係，分量仲要少啊，呢度話晒都係深圳啦，呢啲俾我哋差唔多食晒啊，佢咧。唔係話嗰種搭住個碟邊咧，好似張紙咁啊！呢啲就係鋪到滿嗰啲咧，夾落去咧得3件咁嘅。呢啲啊食到之後仲有，好食啊！睇住佢慢慢變熟，仲帶有少少粉紅，最好食。呢個咬口多啲，係。嗰條好食。嚇係咩？哇！佢又叫炒牛河。我見到啦，證實咗佢呢個炒粿條係有雞蛋嘅，我喺汕頭食過都係有，上次嗰個冇雞蛋都好食㗎啦。辣合你就唔好講啦，係嗰啲叫做頂下癮嘅啫，頂下癮啫。哎呀，好耐未食過啊，試下佢啦咁嘅啫。唔知揾啲咩呢啲撈出嚟。好有咬口㗎。呢個時候我要試下呢個啦。嗱，再證實過係有落雞蛋嘅。哇！你睇幾勁！下午茶竟然用一個牛肉火鍋嚟作為下午茶嘅主角，勁啊！咁附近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嗰啲奶茶鋪啊，佢就唔同話廣州嗰啲奶茶鋪，即係嗰啲咧俾個地方你坐住喺度好似咖啡館嗰種咁嘅感覺。啱先我哋經過就見到一個，咁同埋咧行咗極少時間呢一段時間睇見咧黃江村呢度啊好企理。即係如果唔係事先知道係城中村嘅咧，你係唔覺得係佢啲芥菜咧切得夠碎，同埋有芽菜，哇，好濕，哇，成柱抌落口，又有牛肉，又有粉，哇，好食到講唔到嘢。最初我以為有少少乾嘅。絕對唔會，佢一啖落去之後咧，每樣配料都有嘅，有少少辣咧，有牛肉味啊，
有沙茶醬、花生醬，咁你有雞蛋，我好中意嗰度雞蛋，唔係咁容易啊！雞蛋有幾平啊？有幾貴啊？係咪先？有咗雞蛋之後又再滑啲，我覺得仲好食過當日我喺潮州食到嗰個，唔係潮州嘅師傅做得唔好，而係當日咧我喺潮州食到嗰個師傅咧臨收工，同埋咧佢教緊佢個女做功課，佢係好唔情願煮咗一份俾我嘅，係啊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人哋做工嘅時間好俾心機做啊嘛，哇呢集好正，又唔會話好似上次咧喺羅湖嗰邊食到嗰個咁流，嗰個咧好食都好食，真好食，流咗啲係都抵，性價比都好高啊，流咗啲。嗰晚我哋食完翻去之後咧，飽咗幾耐啊，好食真好食，呢個性價比又高啊，但係咧就好流咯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錄埋呢幾件五花子又完成一碟啦。喺裏邊慢慢浸熟，咁啊最尾咧我哋先至會食牛肉丸，牛肉丸都冇食，未食，好熱咁樣。你睇油光幾靚嗰種，可以一份就8粒。我已經食到第2碗，老婆又食咗2碗，仲有咁多，仲有咁多牛肉。仲話加菜？唔加啦，夠啦。真係夠。係啊，哇！你睇，你食唔晒係要呢種散收收嗰種感覺真係啊，冇得打包嘅。2個人呢個份量又啱啱好喎，嗱仲有一碟肉未食，牛肉丸我一粒都未食過，咁啊仲有個炒粉仲有咁多味嘅，咁啊開始有少少唔覺餓啦已經。哇！你睇個嫩肉，幾大片。如果咧我哋成日去嗰啲連鎖式嗰啲咧係點咧？佢都係切到咁薄嘅，但就鋪滿佢，好似透明可以見到個碟底係唔疊住，睇到個碟底。睇到個碟底啦，總之就係。至於呢個咧，十號係咁樣嘅，哇！3件一碟。以前啊嗰間啊有時啊有信用卡特價都仲好啲啊，而家冇埋添啊！哇真係，不過所以佢少咗咁多人咧，有道理啊！唔好講呢間啊，講翻呢度。同我哋今朝咧去東莞食燒鵝瀨粉一樣，其實每樣嘢食咧你要翻去當地先食嘅。如果你嚟深圳食白切雞，可能就梗係冇廣州咁好啊！就算有冇唔平啊，食牛火鍋除咗翻去潮州以外，梗係嚟深圳㗎啦，近定。而且我認為嗱，我都有朋友帶過我去，譬如汕尾啊、潮州食牛火鍋，梗係好食啊！你要識揾先得。有啲咧，佢係食得好撩楞，因為佢專門貨翻當地人嘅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咧外邊人去到咧，佢有時候即係點講啊？唔好話人哋唔好嚇，人哋係真係唔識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食起身咧就冇咁nice 嘅，真㗎嚇。但嚟到深圳絕對唔會咧。唔要豆腐都啱我，有時啲豆腐會吸晒嗰啲嘌呤，係啊，剩低都係我嘅啫。食唔晒咪幾粒牛丸打包擺喺個車度，得唔得啊？唔知啊，今晚食啦，繼續啦。好嫩啲肉，好嫩好嫩。可能因為燈光嘅關係咧，最初我睇見佢，哇咁樣反光嘅，我都有啲戒心，梗係冇事啊！哇，嫩到又唔係醃過嗰種味道，一啲都冇，就真係靠新鮮同埋肉質嚟取勝嘅。嗱，我應該都將一啲牛肉丸滗起先，攤凍下佢。你估唔到咁大啦？咁大粒牛肉丸啊，係啊！而家揀半份嘅咩？有啊。係，早知揀半份啦。半份即係人兩粒。係，半份又少啲，但係即係你諗唔到佢咁大粒咁解啫。都欣賞緊牛肉嘅時候咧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。喺呢度行過去，呢個應該係叫做咩地鐵站？我哋嗰個皇崗。福民路地鐵站，福民站啊，獅口。咁啊，一出門口往南行。就係我啱先行過嗰條路，跟住轉翻過去獅口咁就到㗎啦。
再驚人啲嘅就仲有嗱，雖然係唔可以咁樣行嘅，應該係啊。據我所知，喺呢度行到去落馬洲地鐵站東鐵線啊，行啊！我而家講緊係28分鐘啊，該會咯。先頭我喺酒店度講笑，我話啊，我想過去香港買啲嘢，老婆你瞓陣先啦咁。其實唔係冇可能，首先我已經有簽注㗎啦嚇，係有可能㗎。咁近行路去到東鐵線，咁啊唔包括過關時間啦，28分鐘。即係呢度過嘅就係大埔碼度。唔係未有嗰條地鐵線，嗰條地鐵線仲要坐地鐵嘅，係。或者過去就係。冇近到咁交關。過去係咁我等人過去佢叫啊，唔好講係親戚啦，係。因為我就以呢個牛肉丸作為一個結尾啦嚇，仲有下邊嗰啲蘿蔔同埋蔬菜呢啲都要食嘅，係呢個都擺埋上嚟先啦。蘿蔔可能反而未得，要浸先。得啦，得唔得？夾起佢就應該得㗎啦，擺咗喺度攤凍下先。食火鍋咧，雖然熱係好食啊嚇，但係咧好弊嘅對身體，咁樣係唔得嘅。等我夾粒牛肉丸。火鍋最弊一樣嘢，我認為就係食得太熱，你係不知不覺間食得熱咗嘅。係啊，試下牛肉丸先。日本人咁長命咧，就乜都係食凍嘅。試下呢個。咁同埋個牛肉丸我睇怕都係食唔晒㗎啦。咁同埋我哋咧揸車今次啊，又好似上次咁，有攞幾嚿冰嚟，同埋車裏邊係有，唔係我酒店係有雪櫃㗎嘛。係唔放。酒店雪櫃就唔放得嘅，但係咧可能會擺喺個車尾箱嗰幾支冰嗰度咯。有試下啦，成日都未用。裏邊就係咁嘅，好大粒，同埋有汁水嘅啲，唔係好乾嗰種咁嘅，同埋係肉嚟嘅，食得出。我飲啖牛肉。又食飽啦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嘅。最終埋單咧係213蚊，呢個超級美味。咁由於篇幅有限咧，今集影片只能先到呢度為止先。咁我哋接落嚟嘅行程，梗係唔會就咁返酒店㗎啦。我哋會等入夜之後咧，就喺附近水圍村行下嘅。咁啊，據說嗰度夜晚黑係好刺激，我哋可能會去嗰度買啲汽水飲啊，食下啲燒烤都唔出奇嘅。係啊，食咗啊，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